今日咧走咗去整頭髮啊！咁咧韓國好興嘅，咁無論你有冇電髮啦，佢整完你個頭之後咧，都幫你夾兩嘢嘅。咁夾完之後咧，我覺得好似好攣啊，好老啊！咁咧本身都唔後生嘅啦，再俾佢夾一夾咧，再老啲。咁咧所以咧紮起咗個頭。好，今日呢段影片係因為我收到好多人留言俾我啦，就問我有冇一啲咧有稅務優勢嘅海外投資機會，加上咧近期香港嘅股市就表現唔係咁好啦，咁好多人咧都想知道除咗美國嘅市場之外咧，仲有冇其他市場嘅投資工具我可以介紹呢？而近日咧都多咗好多香港人去移民啦，咁例如移民英國嘅話，會有啲乜嘢可以投資呢？咁今集嘅內容咧，主要就係分享有稅務優勢嘅投資工具啦，另外亦都會分享美國境外嘅投資市場同埋佢嘅工具。好，喺我開始分享之前咧，記得 click 翻個 like 啦，同埋訂閱。香港咧就係奉行一個比較簡單嘅稅制啦，所以好多人咧都唔習慣投資喺海外市場嘅時候咧，好多時都要繳交一啲股息稅啊或者其他嘅稅項。但係其實咧我自己住喺韓國啦，所以咧喺本地同埋海外嘅投資咧，其實都要繳稅嘅。韓國咧亦都係稅率較高嘅國家啦，所以都冇辦法㗎，因為住喺當地咧就要遵守當地嘅稅務法例啦。所以我今集嘅目的咧，其實就唔係教大家去點樣逃避呢個稅項，而我之前發布呢一個咧美國房地產信託基金 REIT 呢段影片嘅時候咧，當時我亦都有講過啦，我會做另外一段影片咧，係俾一啲自己覺得對稅收比較敏感嘅投資者，咁我亦都咧喺網上面咧揾到呢個稅務列表，相信咧都會對大家有用嘅。連結咧我就會放喺下面，呢個表格就列出咗咧同香港簽訂咗咧避免雙重課稅協定嘅國家或者地區。事先咧香港同其他地區咧已經有一個協定，就係講香港居民如果投資喺嗰個市場上面咧而獲得嘅股息所徵收嘅股息最高嘅稅率係幾多？譬如話英國咁啦，如果香港居民投資喺個別嘅股票上面嘅股息咧，係收取最高15%嘅稅率。咁一陣咧，我都會介紹下，如果你已經係移民咗去英國嘅人咧，咁你有啲乜嘢嘅投資機會可以選擇咧？首先咧，我就要揾一個咧可以做呢個國際市場交易買賣嘅平台啦。所以今日呢段影片咧，我就揾咗 Saxo 去做贊助。我今日想介紹嘅 REIT 同埋其他嘅 ETF 咧，都可以喺 Saxo 呢個平台咧揾到。Saxo Bank 咧係一間持牌嘅丹麥銀行啦，全球主要嘅大城市咧都有佢嘅 office，包括咧香港啦、倫敦、新加坡、加拿大同埋悉尼等等。我自己中意 Saxo 咧，係因為呢個平台可以買到全世界主要市場嘅股票啦、基金啦、債券、外匯等等，包括咧一啲熱門嘅地區，例如英國啊、加拿大、新加坡等等。如果睇得我嘅影片比較耐嘅人咧，都知我時時都建議大家去設定一個多元化嘅投資組合，即係我以呢個影片裡面介紹過嘅豬豬組合啦。呢個組合咧應該係包括唔同嘅資產類別嘅投資、唔同嘅市場，甚至係唔同嘅貨幣。Saxo 咧就係可以叫做一個一站式嘅平台，幫你做好呢個豬豬組合嘅配置啦。而佢嘅平台亦都可以提供一系列嘅分析工具啦，由財報啦、股票基礎嘅資料啦、目標價啦、新聞，以至係實時出售嘅數量同埋單價都有。Saxo 嘅另外一個優點咧，就係如果你想將呢啲資金咧分配到去香港境外嘅話咧，你亦都可以開通佢嘅國際賬戶，賬戶咧會設定喺呢個歐洲嘅離岸嗰度。另外一個好處就係咧，你可以交易到呢個虛擬貨幣同埋 CFD， 佢哋亦都有提供咧香港境內戶口嘅選擇。咁咧我亦都跟 Saxo 咧特別要求咗一個咧俾 Rainier 觀眾嘅開戶優惠啦，就係如果你開戶嘅入金咧高過咧美金2000蚊嘅話咧，就可以得到咧200蚊嘅當期嘅現金券啦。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咧，可以 click 翻下面嘅開戶連結。先講一講邊一隻係最有稅務優勢嘅投資工具咧？我嘅首選咧就係新加坡嘅房地產信託基金 REIT 啦。我喺呢段影片咧其實亦都分享過房地產信託基金 REIT 嘅吸引之處，除咗咧係咧一個高利息嘅回報之外，如果你眼光好嘅時候咧，亦都可以賺息賺價。REIT 簡單嚟講咧，就係佢嘅信託裏面咧擁有一籃子嘅物業，而啲物業咧可以係購物中心啦，可以係住宅、商用大廈，或者係公園啊、酒店、醫院等等，所有房地產嘅領域咧都可以出現 REIT 嘅。而每一隻 REIT 咧都唔同，有啲 REIT 咧淨係專注喺某一個房地產嘅領域，亦都有啲 REIT 咧係好多元化嘅房地產嘅類型啦。咁香港人咧投資喺新加坡 REIT 嘅時候咧，係唔需要繳交呢個股息稅嘅，亦都唔需要繳交呢個增值稅。因為咧之前咧好多人都要求呢方面嘅資料啦，所以今日咧我就抽咗一隻新加坡嘅 REIT 咧同你哋研究一下。呢一隻咧就叫做 Parkway Life REIT 啦，交易代號咧就係 C2PU。
Parkway Life 咧係亞洲醫療保健嘅 REIT， 喺新加坡啦、日本啦、馬來西亞都擁有呢個醫療保健物業嘅。佢嘅組合咧嘅規模係大約新加坡紙嘅大概2個 billion。Parkway Life 咧呢隻 REIT 就係所謂嘅具有防禦性嘅長期租賃結構啦，即係以收租為主嘅 REIT。基金咧就會定期調整佢嘅租金去支持佢呢個穩定收入嘅來源。Parkway Life 嘅投資組合咧總共有50幾個物業，唔同類型嘅物業咧分佈喺唔同嘅國家度啦。咁當然當中就包括醫院啦、療養院啦、治療中心等等。醫療保健行業咧其實喺亞太區咧係一個快速增長嘅行業，而醫療 REIT 對我嚟講咧亦都係可以抗肺炎、抗通脹嘅投資工具之一。Dividend yield 咧係派息率2.94%，息率就唔算太高。所有 REIT 嘅股票配息率咧都係高嘅。Parkway Life 咧就係86.42%，佢每股盈餘 EPS 咧係0.16，PE ratio 咧係29.38，雖然有啲貴嘅，但係如果睇翻佢喺佢歷史圖表裏面咧，佢都係一隻穩步上升嘅 REIT 啦。相比一啲其他嘅高息 REIT 咧，佢哋呢啲高息 REIT 嘅波幅咧可能比較高。而我都睇過其他嘅 REIT 啦，某一啲喺過去嘅幾年咧，佢嘅股價甚至係有持續回落嘅趨勢。所以咧 Parkway 可以話係新加坡REIT 裏面嘅藍籌啦，因為有一定嘅支持者，所以佢 PE 咧都比較高，但係咧可以叫做一個穩定賺息賺價嘅選擇。而去投資新加坡 REIT 咧，當中有3個重要數據咧係大家要留意嘅。第一個就係 Revenue and Distributable Income。DI 啦，即係佢嘅收入及可分配收入，呢度係指每一隻 REIT 佢嘅應稅淨收入裏面咧，按法規嘅要求分配出嚟咧，要回獻翻呢個 REIT 持有人嘅所謂嘅回報啦。Parkway Life 嘅 Revenue 咧喺2021年嘅 Q1咧係上升咗0.4%，達到新加坡紙嘅30 million， 而 DI 嘅上升咧就係7.4%，去到新加坡紙嘅21.6個 million。第二個重要嘅數據咧要留意嘅就係 Net Property Income 啦，即係 NPI。呢度係指呢個淨資產收入嘅增長，喺呢度咧睇翻 NPI 嘅上升係1%。第三個咧重要嘅指標就係 DPU 啦，即係每單位可分配嘅收入。DPU 即係表示咧 REIT 嘅投資者喺每一個 REIT 嘅單位可得到嘅收益。咁睇翻呢個圖表啦，自2007年 IPO 以嚟咧 Parkway Life 嘅 DPU 總共成長咗係118.2%，係一隻非常之穩步增長型嘅 REIT 啦。其實新加坡嘅市場咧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REIT 嘅。今日介紹 Parkway 咧算係一個比較保守入門嘅 REIT 啦。下次咧我亦都會介紹其他唔同行業嘅 REIT 俾你哋參考。另外咧我都知道近嚟好多香港人移民去國外啦。咁英國當然係最近好多人去嘅地方。咁然後咧我又收到好多人嘅問題啦，開始佢哋就問我啦 ，Ring 究竟有冇一啲辦法咧喺英國投資到美國嘅 ETF 咧？除非咧你開立一個國際嘅證券賬戶，將你要投資嘅錢咧存喺一個唔係英國監管範圍內嘅證券戶口裏面，否則好多美國嘅 ETF 咧其實都唔符合英國 FCA 監管嘅要求，同埋歐洲嘅 UCITS 嘅法規嘅。咁 UCITS 係咩嚟咧？其實係一個歐洲發明嘅質量保證嘅標誌啦。有 UCITS 咧嘅認證，即係話咧呢隻 ETF 係符合呢個歐盟嘅法規。其實佢整呢個認證咧目的就係想保護翻公眾嘅利益，免受一啲唔適合嘅投資工具咧嘅侵害。佢嘅保護內容都幾廣㗎，咁最主要咧就係包括每一隻 ETF 嘅單一持股嘅上限咧，唔可以超過基金嘅資產淨值啦，即係佢 NAV 嘅10%。而另外有 UCITS 認證嘅 ETF 咧，係必須要受一個獨立嘅 trustee， 即係託管人嘅監督下去監督呢啲嘅基金裡面嘅資金，要完全咧係將呢啲資金同 ETF 發行商咧嘅資產要分開嘅。咁呢個嘅目的咧就係要避免如果呢個 ETF 嘅發行商喺面對財務困難嘅情況之下咧，都唔會影響到投資者嘅資金。所以咧喺一般情況之下咧，英國國內嘅居民其實係唔可以直接買喺美國掛牌嘅 ETF 嘅。所以咧就有問題嚟啦。咁如果我搬咗去英國嘅話咧，咁有啲咩選擇咧？喺英國倫敦交易所掛牌嘅，其實佢哋亦
都有同美股有掛鈎嘅 ETF 嘅。咁例如一隻 Vanguard S&P 500 UCITS ETF 啦，呢度寫明咗係符合歐洲嘅 UCITS 規管，而有追蹤 S&P 500指數嘅 ETF。另外亦都有 Invesco 嘅 EQQQ， 就係追蹤 Nasdaq 頭100大公司指數型嘅 ETF 啦。但係你哋都要留意啦，雖然呢啲 ETF 追蹤嘅都係美國嘅指數，但係咧每一個 ETF 嘅表現同埋成交量咧可能都唔一樣嘅。咁我做過少少 research 啦，以呢個 EQQQ 為例咧，佢個 year to date 嘅回報咧係24.56%，但係 QQQ 美國掛牌嘅 ETF， 佢個 year to date 嘅回報咧係21.32%。咦 ？EQQQ 高啲喎。但係如果你睇翻3年嘅回報嚟講咧 ，QQQ 係108.14%，回報咧係比較高嘅。美國嘅 QQQ 咧嘅日內成交量咧亦都係較大。當然啦 ，EQQQ 嘅交收貨幣就係以英鎊或者係歐羅去結算啦。咁所以你係講緊你係用一隻外幣去買一個美元嘅資產嘅時候咧，呢個貨幣嘅匯價嘅強弱咧，亦都可以影響到 EQQQ 嘅表現啦。咁另外大家都要留意成交量啦，美股市場嘅成交量咧一般都係比較大嘅，即係話咧喺美國嘅 ETF 咧嘅流動性係比較強嘅。咁如果你自己唔想投資喺美國市場嘅股票咧，咁你都可以考慮投資係英國最大嘅100家企業嘅 FTSE 指數，即係 iShare 嘅 Core FTSE 100 UCITS ETF 啦。呢隻 ETF 咧就總共持有102家英國公司嘅股票，但係回報咧就及唔上 S&P 500噶啦。FTSE 100嘅 ETF 嘅5年回報大約係25%，而對比起我成日推介嘅美國嘅 S&P 500嘅 ETF VOO 嚟講咧，5年嘅回報就係107.5%，所以咧佢哋個回報嘅差距都可以爭好遠㗎。咁其實仲有其他加拿大嘅 ETF 嘅選擇嘅，咁我會整理一下呢啲資料咧，遲啲再做另外一段片段同大家分享嘅。好，今日咧就介紹咗新加坡同埋英國嘅投資機會啦。你都可以咧留言喺下面話俾我聽，仲有邊啲國家嘅投資機會你想知道咧？咁我可以收集多啲意見咧，下次再準備另外一段影片同你哋分享。今日咧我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段影片咧，記得 click 翻個 like 啦、留言啦、share 同埋訂閱。下次再見，拜拜。